我哋今日又嚟咗有1連5棟嘅4房 pool villa。咁呢，佢就話呢個 villa 呢係可以開1房、開2房、開3房都得嘅。咁係啦，嗱，我哋已經入到嚟，呢個係個泳池啦，個泳池都 OK 幾大，出邊有個廁所，咁我就唔行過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屋睇下先。咁呢一個 villa 呢，都係冇波台嘅，因為佢哋係主要係韓國人咧，韓國人就唔中意篤波嘅，就係咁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個係廳啦，咁呢間有卡拉 OK，都係用 YouTube 系統嘅。咁呢個係個廳啦。嗱，廚房係用呢個4個頭嘅爐。佢話呢一間 villa 起咗係大概1年到嘅啫。咁佢個位置都係好方便，佢去返Terminal 21大約都係唔使10分鐘車嘅。咁我哋而家入第一間房，第一間房喺地下嘅，係一張雙人床。咁佢全部都有套廁㗎啦。咁呢度同埋嗰個沖涼係咁樣分開咗嘅，同埋佢啲燈掣都幾得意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去第二間房。第二間房都係喺地下嘅，係一張雙人床同埋自己嘅套廁。咁樓上呢就會有2間房。咁呢度我見佢都有個 menu 係有按摩嘅，即係你可以叫人返嚟按摩啊咁樣。咁呢度附近都係一個韓國區啦，所以係有 hello，所以係有好多韓國餐廳啊嗰啲嘅。咁我哋而家上樓上嘅第一間房都係一張雙人床同埋自己嘅套廁，佢仲有個小露台添，但係就冇浴缸同埋冇上滑梯嘅。我唔出去啦，因為太曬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去埋最後嗰間房啦。佢係1連5棟，呢個係 last 一間房，都係一張雙人床同埋自己嘅套廁。佢都有個小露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落返去兜多個圈，陣間我哋就再去睇多間啦，好冇？好。好啦，落去兜多個泳池1圈，我哋陣間就去睇一間可以行去沙灘嘅7房 pool villa。等我一陣，喺呢度門影出去啦。嗱，個泳池都唔算好細㗎，呢間係一間4房嘅 pool villa。咁好啦，陣間見，拜拜。